翻嚟做我公司嘅法律顧問咯。唔好話我唔提醒你，揾錢幫自己 client 打官司係違規。我真係搞得掂㗎，應承我出盡全力幫堅哥打贏單 case。你覺得我咁做唔啱？咩唔啱啊？我頭先問你，我決定離婚啱唔啱？我見你粒聲唔出。Sorry， 諗咗其他嘢。係咪有嘢煩緊啊？其實我可以遲啲先再嚟。決定咗就唔好拖啦。我哋入去再講啦。早晨，佢就係阿怡，你上次問嗰個呢？你一定係文妹，個名同個人一樣。睇下你搞到人面都紅埋，入房啦。你打算辭職咩？放心喎，我一定會幫埋你先走嘅。阿怡，點解你突然間決定要離婚？我安排緊 BB 葬禮嗰陣，阿成竟然同我講，使唔使搞咁多嘢？一直以嚟，我淨係識幫佢揾藉口，係佢一時心情唔好啫。出面做嘢壓力大啊嘛，佢冇心推我嘅，係我自己唔小心跣親。如果當初我係聽你講，睇清楚佢份人先結婚。最重要係你依家肯行出呢一步。記唔記得你以前成日攬住嗰隻兔公仔呢？就算爛到補咗幾十次啊，你都係唔捨得抌。放手係一個過程嚟，如果你覺得係時間要咁做，我一定會陪你撐過去嘅。潘子森，交翻我老婆出嚟！你留喺度，唔好出嚟。咁鋪仲唔係 round two？ 叫食 Q。阿怡決定咗同你離婚，一定係你慫恿佢。係因為你成日打佢啊！佢唔肯同你做，你就強姦佢。唔好以為冇人知嗰幾次小產係你造成噶，係佢自己唔小心。佢都係咁講啦。所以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繼續做佢嘅緊急聯絡人。阿怡係我老婆，呢啲嘢唔使你操心。你唔俾佢返工，要佢留喺屋企，做少奶奶唔好咩？幾多女人恨都恨唔到啊！你係當佢奴隸咋？佢留喺屋企執頭執尾，好應該啊！我出去揾食養佢喎，唔係仲要我分埋佢啲家務啊？咩叫佢啲家務啊？屋企你冇份住嘅，覺得家務只係女人嘅責任？咩年代啊？而家聯合國都提倡家務係要由屋企人共同分擔啊！唔該你承認同重視翻女性對屋企嘅照顧同埋做家務嘅辛勞。仲有，如果認為女人只能夠或者應該做某類型嘅工作，話佢哋冇決策力，唔適合做高層，做秘書就要幫手斟埋咖啡。呢啲係事實喎。自古以嚟，男人天生邏輯比較強，女人呢就叻做埋啲細眉細眼嘅嘢。佢哋做翻自己擅長嘅嘢，呢啲叫做分工。阿叔講得好啊！睇下我哋律師行王牌係男人就知啦。咁係因為我叻，同性別無關。處理法律文件、見 client 同上 court， 甚至全公司盤數都係由我睇住。請問邊一樣係細眉細眼啊？仲未計公司好多決策上嘅嘢，都係由任小姐打識。馬仔，你冇理由唔知㗎。認為某個性別就必然有某啲特質，將佢哋嘅工作能力一概而論，唔止係刻板印象，亦都係一種歧視。以前又唔見你哋咁講。以前一路都唔舒服㗎，就係冇為意係一個社會問題咯。而家就唔同啦。既然依家知道係問題，我哋就要改變佢。聯合國提倡喺所有地方都要消除各種對婦女嘅歧視同剝削，採用同強化完善嘅政策以及可實行嘅立法，促進兩性平等，並提供各個階層婦女嘅權力。除咗消除公開同私人場合中對婦女各種形式嘅暴力，包括人口走私同性侵犯，亦要提供婦女公平嘅經濟資源權利，以及土地同其他形式嘅財產服務同天然資源嘅承繼權同掌控權。同時要確保婦女可以全面參與政經同公共決策，令佢哋有公平嘅機會參與各個階層嘅決策領導。喺某啲國家仲有童婚、未成年結婚、強迫結婚同埋逼女性切除生殖器官嘅問題。呢啲有害婦女嘅情況都係要消除嘅。乜而家仲有呢啲咁殘忍嘅事發生緊㗎？喂，你哋班友開完研討會未啊？
我淨係想帶翻我老婆走，放手啦，阿成，我決定咗離婚。我唔會簽字嘅。2年前我信你會改先俾佢走，我唔會重複同樣嘅錯。我都唔會重複相同嘅錯。我要告你傷人。咁就要睇下個官睇完條片點講啊。仲有，我可以根據香港法例第189章《家庭及同居關係暴力條例》，向法庭申請禁制令，禁止你再接近我嘅當事人。唔好話我唔提醒你，違反禁制令嘅後果係即時監禁。多謝你啊，文妹。估唔到你人仔細細咁好打。今次你副老花眼鏡仲唔跌到落下巴？點解上次你唔認自己學緊空手道嘅？其實我係空手道教練。我怕你哋話我粗魯先勒住。頭先出完我個招超必，始終企出嚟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，真係爽爆。山出啊，邊個贏啊？又錯重點。我拍咗片，要唔要睇啊？好啊，斟杯咖啡過嚟先啦。入嚟啊 ，Sam， 我都正想揾你。我想問，可唔可以俾翻封辭職信我？點解？因為我太中意呢份工。咁當初點解要遞嗰封辭職信？同樣因為我太中意呢份工。辭職信俾翻你冇問題嘅，不過唔知可唔可以幫我個忙咁呢？可唔可以借個位俾我擺啲杯麵？天花板個暗格俾我老婆發現咗。我幫你收入我文件櫃啦。我真係唔適合做法律顧問。咁個 client 點啊？我會再幫我朋友諗辦法噶啦。好，就咁。阿爸，我想約你食晏。轉頭我同你秘書約啊。你直接上嚟啦。嗯。